歡迎翻到嚟我哋嘅 channel 啊，雞爺之路啊！大家好，我係雞爺，我係不滅阿爺，為大家又帶嚟一場 low classic 啊！話說咧，我哋都 feel 撚咗喺啲唔係人嘅路度啊！有人我係玩緊 ADE set 啊！我開始隻打交喂，我咪行緊過去咯。隻殺科咁關機啊！隻殺科個殺科俾人發現咗，佢就打唔到嘢噶啦。佢要跌 up 噶，你唔記得啦？我唔參與啊！加油你哋！喂，三個閃煙！喂，啲問題啦，殺咗佢，點解可以打唔贏㗎你哋？唉，救命！乖啦，台衰嚟嘅呢度，冇嘴炮你，哦，就算係咁啊！哇，對隻煩啊 ，counter pick 我可以點？我可以喺塔底坐下監先。點解係怪我嘅？梗係啦，你死先啊嘛！喺度幫緊你，你死先啊嘛，梗係怪你啦！點解可以係怪我？真係好神奇。冇嘅。What can I say, bro? Get used to it。我吸到叮當贏咗。Get used to it。即係佢會喺呢啲時候會中嚟咯，你明唔明？我知啊，所以咪會食中嚟中結頂，跟住就會喺裏邊。Please。吸到叮當贏嘅。啲傻上只要一唔努力嘅話，一擺爛就完全冇難度去咯。Get used to it。真係打唔贏㗎，係啊！撲街多字埋之後嚇，我可以做啲咩？你可以答。輕鬆。勁得唔得㗎 Get used to it。哎呀，發實免疫啊，有啲難講。對有魔防盾啊，我係打唔贏佢。Get used to it。佢加閃嚟㗎，太遲啦！佢死有機會死。Easy。好誇張，好誇張。Get used to it。佢唔係回咁多啊，其他 point and click 你就直接撥開嘅啦。係啊。一發紅緊絲，就係發紅緊絲。嚟緊。最唔中意就係對視，最中意周街打交。我有 TP 隨時可以翻上去。我殺 bitch！ 哇，精準！殺屌你！Team 咩 ？Get used to it。呢個 game 就係咁簡單。見到203萬喎。有啲慢，認真。我對呢個遊戲嘅理解係好透徹，我想講。差唔多。雖然我哋操作緊唔到，但係至少我會做到俾你睇，我做到嘅時候。閃煙，我唔想交閃煙。Get used to it。我都得。唔緊要啊，至少我贏先。咁啱，我開過嚟波數。啲兵都得嘅。哇 ！OK。有咩喺度？兩波 bro， 兩波 bro。有咩喺度？佢拼咗啊 ！So thank you。Get used to it。我濕。
呢場真係開始，我唔係講啲嘢。我交先11中路，阿少，有冇嘢俾我翻啦？冇喎，咁我嚟下路啊，一來做咩？殺人咯！喂，呢度殺人！我對唔住，我同你開大，交大啲。我冇血啦！我屌！我死咗，但係換到3個，得唔得？1換4 worth。Get used to it。條女好撚偷穿喎，佢唔肯走啊！有屈實。呢度。吔屎啊你！我師奶仔。Easy。知鳩知，爆炸定心態，贏咗啦！嚇！冇打過機喎。見唔見到？啊！我玩上路就係咁簡單。我冇打過機。我都唔知你哋點解衰嘅。